大家好，我係 Planet of Fun 嘅老朋友黃桂枝。今年我啱啱滿70歲，本以為到咗呢個年紀能夠鬆口氣享享清福，但冇諗到人生最大嘅風雨竟然係喺呢個時候從我最親嘅人嗰度嚟。講起嚟，我呢世冇乜大本事，就係個普普通通嘅農村婦女。年輕嘅時候同老伴兒一齊面朝黃土背朝天，靠住兩隻手一啲啲把日子撐起嚟，生咗2個細路，志強同埋曉文。係為咗佢哋，我同老伴兒真係操碎咗心。嗰陣時候日子苦啊，一年到頭見唔到幾多油水，但係只要係為咗細路，我同老伴兒從不皺眉頭。志強想讀書，我哋摘鍋賣鐵亦都供佢。曉文懂事，知道屋企無兒，早早就幫我幹活，減輕我嘅負擔。我哋最大嘅心願就係睇住佢哋成家立業，過上好日子。我同老伴兒肯吃儉咧，用咗一世就存低咁啲錢，同埋村裏邊嗰間契咗幾十年嘅老宅子。咁個宅子咧就係我哋後生嘅時候一磚一瓦親手契起上嚟嘅。雖然舊，可有感情。我哋諗住呢啲係我哋嘅養老錢，亦都係將來留俾細仔們。志強念書有出息，大學畢業之後留喺城裏邊工作，娶咗城裏姑娘麗華。佢哋嘅日子過得唔錯，我亦都為佢哋高興。曉文後來亦都嫁人啦。女婿李強係個實在人，我總覺得孩子們都好啊，我就算圓滿啦。我點知道人生總係充滿變數啊！就喺前不久，我個老伴兒嗰個陪咗我幾十年嘅老頭子突然就走咗，走得太急，我心裏面嗰叫一個痛啊，成個人都垮啦，日日夜夜瞓唔着覺，就守住佢個遺像發呆。就喺我最脆弱、最需要親人安慰嘅時候，志強、曉文都帶住佢哋嘅伴侶翻嚟啦。睇到佢哋，我心裏邊仲有啲安慰，覺得總算唔係我一個人家住咗。不過佢哋翻嚟冇2日咧，我仲沉浸喺失去老伴兒嘅悲傷裏邊，佢哋就開始旁敲側擊啦。先至係麗華，佢拉住我嘅手，一臉心疼咁話：媽，你呢段時間太辛苦啦，身子都垮咗，爸突然間走咗，屋企呢啲事，你一個老人家點撐得住啊？嗰啲存摺、房產證，你放邊度啦？跟住志強都開口咗：係啊嫲，你年紀大啦，錢財呢啲事操心起嚟傷身體。你同爸嘅存摺、房產證交俾我啦，我幫你打理，你就放心 keep 住。老家嘅房你都跟住辦下手續，將來都方便。曉文喺隔離都話：阿媽，哥講得啱啊！你將存摺呢啲俾哥保管，將來你用錢隨時同哥講，我哋做兒女嘅肯定管理。佢哋一個個嘴上講住係為咗我好，係擔心我年紀大會被騙，係驚我操勞。聽住呢啲關心嘅話，我心裏邊有啲猶豫。老伴兒剛走，我確實覺得日子冇着落，手忙腳亂嘅。佢哋係我嘅親骨肉，係我養大嘅細路。我呢世最信任嘅人應該唔會害我嘛，將啲嘢俾佢哋，亦都許真係能夠俾我少操啲心。嗰幾日我心裏邊亂得好，一邊失去老伴嘅悲痛，一邊是兒女們熱情嘅關心。我多諗相信佢哋係真心孝順，係想替我分憂啊！我嘅人生都俾咗佢哋，佢哋點會呃我呢？我幾乎已經下定決心，把藏好嘅存摺同埋房產證攞出嚟俾志強啦。我就喺當日晚上一個偶然嘅機會，俾我聽到咗我呢世最唔想聽到嘅話。夜深咗，我被心裏邊嘅難受折磨得瞓唔着，想起嚟去客廳倒杯水。走到客廳門口嘅時候，聽到兒女們喺細聲講嘢，我腳步放輕，想聽下佢哋喺度講乜。哥啊，媽嘅存摺到底有幾多錢啊？爸以前唔係話賺咗快100萬咩？咁呢個曉文急切嘅聲音，點知佢床邊度啦？麗華去翻啦。志強嘅聲音聽嚟就好唔耐煩，翻咗，將媽嘅房間都翻遍咗，就揾到幾萬塊現金。咁老太婆肯定藏翻嚟啦。
麗華嘅聲音透住一股氣急敗壞嘅狠勁兒，仲帶住對我嘅不滿同埋輕蔑。係佢藏咩藏俾自己大棺材本咩？而家把走啦，呢啲錢同老家個房我哋兄妹兩個肯定一人一半啊！可唔可以俾佢自己俾西咗？志強嘅聲音亦都變得理所當然，充滿算計。對啊，老家個房都賣咗啦，鎮上嘅房價漲咗唔少，賣咗都能夠分啲錢。媽一個人喺農村住咁大個房做咩啊？仲得我哋操心啊！呢個就係曉敏丈夫李強嘅聲音啦，亦都喺度盤算住好處。媽而家睇上嚟有啲糊塗啊，正好趁呢個機會辦手續，先將存摺攞到手最重要啦。等錢到手啦，將佢安頓到養老院去，省得以後麻煩。麗華聲音壓得更加低，帶住一種陰謀得逞前嘅興奮。嗰一刻，我嘅心臟被一個巨大嘅冰錐狠狠咁刺穿，刺骨嘅涼意瞬間蔓延全身，唔係一桶冷水，係萬丈冰淵把我徹底吞噬了。我僵喺原地，渾身嘅血液都好似凝固咗咁。佢哋談論嘅唔係點樣照顧我呢個老媽，唔係點樣分擔我嘅悲痛，而係點樣瓜分我嘅財產。佢哋眼裏邊我竟然只係剩翻嗰點可以被繼承嘅錢同埋房產。佢哋口口聲聲嘅為我好，擔心我，竟然係為咗呢個。我聽住佢哋字字句句嘅冷漠、貪婪同埋算計，仿佛第一次認識呢兩個我用盡所有去愛、去養育嘅人。佢哋醜陋嘅嘴臉，比窗外最周陣嘅夜色仲要可怕。之前俾個仔拒絕帶去旅行，被提出送養老院嘅痛，同此刻相比都唔算乜嘢啦。咁係被拋棄，而呢個係被算計、被欺騙、被背叛。巨大嘅痛苦過後，係前所未有嘅清醒。我冇衝出去，冇大吼大叫，俾佢哋睇到我嘅狼狽同心碎。我默默咁退翻咗房間，瞓喺床上，眼淚無聲咁流淌。但係我心裏邊做咗一個決定，一個呢，將來會俾佢哋追悔莫及嘅決定。第二日早呢，天未亮呢，我就起身啦。我冇再假裝糊塗啦，我先去銀行將存摺嘅密碼改咗，然後又將錢轉到咗幾個唔同嘅賬戶，設定咗更複雜嘅交易驗證。嗰啲錢係我同老伴兒一世世嘅老本，亦都係我嘅底氣，絕不能輕易交出去。我又聯繫咗喺鎮上嘅侄，同佢講咗屋企嘅情況，請佢幫手。我將屋企嘅存摺同房產證暫時都擺喺佢嗰度保管。我話俾佢知啊，如果我將來有咩意外，呢啲嘢該點樣處理。當志強同埋曉敏發現我並冇將存摺俾佢哋，而且仲做咗呢啲奇怪嘅舉動之後，佢哋臉色變得非常難睇。佢哋唔再假裝關心，開始質問我，甚至指責我對佢哋唔信任。佢哋嘅醜陋嘴臉徹底暴露咗。媽，你呢個係做咩啊？我哋係你親個仔女啊，你點能夠唔信我哋，將錢藏埋起啊？志強嘅聲音充滿咗憤怒同埋委屈，就係媽，你係咪聽咗咩閒話？我哋係驚你一個人管呢啲麻煩，先至想幫你啊。麗華亦都跟住講，我平靜咁睇住佢哋，心裏面冇波動。我話媽冇藏錢，錢就喺嗰度，只係以後我自己管，房子嘅事宜我亦都自己決定。佢哋大概冇諗到我呢個佢哋以為糊塗咗嘅老媽會變得咁堅定。佢哋試圖再用各種理由說服我，甚至威脅我，話我唔將錢俾佢哋，將來老咗冇人管。我笑啦，笑得好平靜。你哋要管我係做兒女嘅本分，同錢冇關係。如果真似你哋講嘅，我冇錢就唔理我，咁樣嘅碗我亦都唔稀罕。志強同麗華嘅臉色越嚟越難睇，佢哋冇諗到我會咁唔識好歹。曉敏喺旁睇住，面色都好複雜。佢可能心裏邊都有自己嘅算盤，但係大概亦都冇諗到哥哥嫂嫂會做得咁難睇。我冇再同佢哋爭辯，而係選擇咗過自己嘅生活。我用自己手裏邊仲剩翻嘅一點錢，加埋呢啲年賣菜賺下嘅幾十萬，喺鎮上買咗間乾淨嘅小公寓，偶爾翻到咗修繕好嘅老宅。我把日子過得清清爽爽，
搬出嚟之後呢，我開始咗全新嘅生活。我參加社區嘅活動，學會咗用智能手機喺網上認識咗更多朋友。我唔再圍住兒女轉，有咗自己嘅朋友圈，自己嘅興趣，日子過得充實又自在。志強、曉敏同埋佢哋嘅伴侶偶爾亦都會嚟睇我，佢哋嘅態度客氣咗好多，臉上亦帶住明顯嘅尷尬同愧疚。志強曾經親口同我講咗對唔住，佢話佢後悔啦，唔該嗰樣對我。曉敏亦都紅住眼睛話佢錯咗，我冇講過乜嘢，只係淡淡咁點一點頭。原諒嗎？或許吧，但係有啲傷痕留低咗就係留低咗。我只係希望佢哋能夠明白，親情唔係用嚟算計同埋索取嘅。我故事係好多中老年人嘅寫照。我哋呢一輩習慣咗付出，習慣咗為兒女犧牲一切，總以為養兒防老，到老咗孩子們自然會照顧我哋。可現實往往俾你狠狠一擊，俾你睇到人性中最醜陋嘅一面。所以我想用我嘅親身經歷話俾所有同我一樣年過60甚至70嘅朋友們，唔好再傻啦，將養兒防老當成唯一嘅出路。孩子嘅孝順係情分，唔係義務。謹記自己嘅錢、自己嘅房產係你喺呢個世界上作為一個獨立個體嘅最後底氣，絕不能輕易交出去。請注意，嗰啲只係關心你錢財，唔關心你感受嘅親人，佢哋嘅嘴臉睇清咗又好，早啲劃清界限，反而能夠保護自己。勸你任何時候都唔好放棄為自己而活。你嘅晚年係你嘅，唔係兒女嘅。勇敢咁爭取自己嘅權益同埋尊嚴，呢個唔係計較，係為自己負責。有時候睇清現實雖然殘酷，但係能夠俾你活得更明白、更清醒。真正愛你嘅唔係嘴上講得好聽嘅，而係行動上讓你感受到溫暖同尊重嘅。我呢個老太婆嘅故事，希望能夠俾你一啲啟發。人到晚年要學識愛自己，都要學識保護自己。有時候不得不面對現實嘅殘酷，先至能夠揾到真正嘅安寧。你點睇呢個故事呢？你覺得我做嘅啱咩？歡迎喺評論區分享你嘅諗法。如果你中意呢個故事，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 Planet of Fun， 開啟小鈴鐺，唔錯過更多真實嘅人生故事，一齊從人哋嘅經歷中揾到生活嘅智慧。留言、訂閱、分享，我哋下期再見。